现在也成了我的任务。射撃隊を香港島から逃がすな。必ず落ちろ。喂，輝，呢個先係我哋共同嘅敵人。我衝過。日本鬼子一定能被我們扳住中國。我哋咁辛苦打呢場仗，就係為咗啲細路可以平平安安咁樣生活落去。活着帶他回家。因為嗱，我首先我好中意睇近代史嘅，咁我其中我發現咗一件事咧，就係喺香港日佔時候，即係嗰3年零8個月，咁咧就發生過一個美軍飛行員就俾日軍打咗落嚟，然之後香港游擊隊係救咗嘅。好啦，咁呢度咧就補充一個資料就係呢個電影講營救飛虎，咁嗰個飛虎咧其實當然就係唔係指大家見慣嗰個笠住頭套 SDU 個飛虎，其實係指咧喺抗戰時候中國同埋美國咧其實有一個盟軍。咁咧，佢哋嗰啲戰機咧，就上面咧為咗個威嚇性更大啊，佢哋就畫咗啲鯊魚頭喺度嘅。好啦，咁但係喺地面望上去覺得似老虎，咁就叫佢做飛虎。咁後尾咧呢個飛虎呢個名傳翻去美軍，美軍覺得又幾有型喎，所以就叫自己做 Flying Tiger。好啦，咁呢個就係營救嘅飛虎，就係呢個美軍。咁呢本書咧就係講佢當日俾日軍打咗落嚟喺香港嘅時候，如何俾一班游擊隊救走。好啦，咁呢件事我覺得啱我講，同埋我覺得佢有趣嘅地方在於咧，就係首先佢係一個抗戰片啦，但係佢有一個空間咧，可以我覺得可以做一個唔同啲嘅抗戰片啊，因為咧我拍呢個戲嘅時候，已知會有若干嘅唔同嘅抗戰類型嘅古仔出現。好啦，因為呢個戲喺香港發生，所以我度諗就係抗戰大部分會做正劇啦，會做文藝片啦，或者另一個好極端嘅叫做抗日神劇。好啦，因為佢喺香港發生，我就喺度諗就係我可唔可以用我哋香港最擅長嘅港式動作嘅風格去講呢個古仔。好啦，咁呢個係我嘅嘗試啦，喺個類型希望有新鮮感啦。咁另一個就係咧，呢個古仔咧其實佢唔慘㗎，因為好多抗戰片咧佢係好慘嘅，明當日係好凄涼。咁但係呢個可能關乎導演性格啦，我又唔能夠好搞一啲好慘嘅嘢。咁呢個古仔其實成個戲係講一個如何求生，揾出路。揾出口，佢唔係一個講傷口嘅故仔嘅。咁對我嚟講就係，我可以用港式嘅風格，然之後去講一個我覺得喺呢個時候值得講啊，同埋會有啲感受啊。因為我好俗嗰句咧就係呢幾年都係我成日都諗就係喂，俾條生路行下，即係而家好似周圍各方面都有困局啊。咁呢個古仔又好似可以講到呢個主題。俾條生路行下，因為成個戲劇由視覺上或者情節上一路都係揾緊出口，大家都係揾緊出路。哪怕當日咁慘，佢哋都可以揾到。咁好樂觀咁講，好正面咁講，我相信我哋都揾到嘅。好多啊，因為咧決定搞呢個古仔嘅時候咧，我估我睇咗70-80本書嘅，再加上紀錄片啦。咁咧其實咧一揾咧，發覺咧其實香港保存關於抗戰嘅史料係好多好多嘅。咁包括就係睇我講啦，最主要就係其實嚟自呢個，因為呢個飛行員係唯一一個佢自己有寫咗一本書，就係講佢真實墜落咗香港之後如何逃出香港嘅。咁但係咧，其實佢真實嗰件事咧就並唔緊張刺激嘅，佢主要係游擊隊帶佢行山，然之後就各種匿埋啦。咁佢呢個路線咧，其實今天有㗎，我全部行過㗎啦。佢匿埋過喺一個洞窯入邊好細嘅一個窿，咁嗰個窿咧我都去過嘅。咁嗰個窿喺我印象中係喺鑽石山定黃大仙附近嘅。咁咧好嗰個經歷都幾驚險嘅。咁我同副導演美術嗰啲一齊去行。好啦，咁咧好奇嘅，明明我哋車去嘅時候，嗰個係一個市區嚟嘅，有馬路。好啦，有馬路，咁但係我哋行入嗰個樹林之後，開始冇信號，
手機冇信號，望唔到個天，因為樹好高。嗰一次去嘅時候仲啱啱落個雨。好啦，咁跟住然之後開始天黑，跟住大家開始好驚，跟住開始又不如走啦。然之後同時我嗰刻嗰個感覺就係、香港真係有結界嘅喎，即係好多都市傳說講結界噶嘛，我真係有喎。然之後真係喺嗰度，但係咧我製片係一個好叻行山嘅人，佢堅持揾，又俾佢揾到。然之後我哋都揾到個山窿啦，好細嘅一個窿，點匿啊？當日仲要嗱，史實係佢匿咗好多日添㗎。好啦，咁呢啲其實都有趣㗎。咁但係嗱呢啲就係、但係呢啲嗰個問題就係屬於佢其實幾唔娛樂片㗎，佢幾唔夠商業㗎。好啦，咁於是乎咧，我就再睇其他歷史資料，因為真係睇咗好多啊嘛。咁咧就會揾到就係其實遊擊隊咧，當年香港嘅遊擊隊咧，其實做咗好多事幹嘅。佢哋有營救啦，佢哋有偷襲啦，佢哋有殺漢奸啦等等嘅事幹啦。咁我又揾到其中一段就係佢哋確實係試過喺一個日軍玩樂嘅場所去救過一個美軍嘅，係另一件事嚟嘅。咁嗰個空間咧，其實嗰建築物今天喺度嘅，灣仔嘅南固台今天仲喺度嘅。好啦，咁然後同時咧，我又揾到，咦，其實3幾年灣仔係有保齡球場嘅喎。咁於是乎，其實咧，我成個創作方法咧，其實根本都係基於史實，但係將啲嘢重組啊。咁我就諗，如果將個美軍擺喺個保齡球場，然之後由遊擊隊去救走去，咦呢件事即係我又可以展現過去嘅香港4幾年嘅香港，同時佢會有趣味啊，視覺上有新鮮感啊。因為咧最早仲有一個版本嘅，就係個營救喺一個大酒樓嗰個進行，因為呢個都係史實嚟㗎。許鞍華導演嘅《明月幾時有》係拍過㗎嚇。其實咧同一隊遊擊隊啊，佢有一場係劉克仔去大鬧酒樓啊嘛。咁但係酒樓我哋諗拍過喎，所以我諗緊一啲視覺上嘅新鮮感。所以咧可以咁講，呢個戲嘅創作方法大部分係歷史嘅重組。都有啲似我上一次嘅經驗嘅，其實隨寶都有呢個方法嘅。隨寶佢係90年代嘅一個雙雄嘅警匪片，咁但係其實佢裡面嘅內容大部分都係發生過，咁當然有戲劇嘅加工，但係將好多唔同嘅案件結合。咁呢一次都係㗎，其實係抗戰入邊嘅唔同嘅古仔，然之後再去結合重組呢一個營救行動。嗱呢個好玩嘅嗱，因為咧譚廣源我就合作好多年啦，咁跟住然之後 Ashley 同埋 Ryan 咧，其實就係我一路覺得我一路靠自己諗啊，咁其實呢個古仔咁啱有香港啦，我其實都好想有一啲新鮮啲嘅試點，咁咧我嗰陣時我考慮就係Ryan 同埋 Ashley 我都好早認識嘅，咁我嘅感覺就係佢兩個係可以獨立完成到一個劇本嘅人，咁所以我好想佢哋有一個完整嘅東西俾我睇，我想知佢哋諗乜。好啦，咁咧港九編劇遊擊小隊呢件事係一件太有趣嘅事啊！因為咧呢個戲好趕嘅，其實係一個創作過程。咁咧於是乎咧就應該係譚廣源諗多嘅一個方法嚟，就係咧邊個得閒邊個上嚟俾意見，上嚟幫手度。咁所以咧其實好多人係幫手度過嘅。咁咧就直頭係咧嗰個好玩就係遊擊隊其實都係咁㗎。邊個有時間咪去做咯？呢個行動咁呢一次就係由創作到個古仔，都有一樣嘅感覺，就係都係一個遊擊嘅感覺嚇。有時間嘅咁，甚至係蛙人有個朋友得閒上嚟聽下，俾啲意見嚇。所以呢一個係同埋呢個咧，都係一個香港創作嘅傳統啊，集體創作，大家一齊俾意見嚇。嗱呢次咧有3段戲對我嚟講咧，嗰個挑戰係好大嘅。一個就係空戰啦，因為其實我諗香港導演有機會拍空戰嘅機會唔多啦，咁難得呢一個戲佢先天就一定會有一段空戰啦，而且呢段空戰係會發生喺香港嘅上空啦，咁呢一個包含實拍及特技，呢個對我嚟講係挑戰好大嘅，未試過嘅。咁另一個咧就係一個劇情上對自己嘅挑戰啦，就係保齡球場嘅呢個大營救。因為保齡球場呢個大營救咧，我係未寫過一場同埋未拍過一場咁複雜嘅戲嘅。佢有9個角色，3個單位，有2段恩怨，然之後現場即係個劇情發生嘅時候各種變化。咁呢個咧因為原先拍完出嚟咧仲長㗎。
一場30分鐘嘅戲我都未試過啊！咁而家剪出嚟20零分鐘啦，因為節奏各樣嘢嘅原因啦。咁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經驗啦。咁另一個就係醉酒灣防線嘅一鏡到底。好啦，咁呢個咧就係因為始終啦電影啦有啲時候會係導演嘅個人喜好啦。咁我係自稱為一鏡到底嘅愛好者，全部都試咗少少噶啦。咁今次咧呢個就係直頭喺未寫完劇本嘅時候都覺得我一定要拍一場咁嘅戲，因為咧等於頭先講話揾出路啊嘛。醉酒灣防線太值得由個鏡頭帶觀眾跟佢哋行一次啊！而呢個唔係一個剪接可以做到嘅，我必須機器跟住佢哋一鏡到底打一次。好啦，所以呢個好早決定。咁呢個好早決定嘅時候咧，包括彩排啦、動作啦、攝影機啦、景啦，即係因為咧要做到呢個一鏡直落嗰個製作其實相當複雜嘅。呢個醉酒灣防線當然全部係自己搭啦。咁搭嘅時候仲要考慮演員動作啦，因為會有威亞啦，個攝影機喺邊啦，然之後點接啦。咁所以咧呢兩個機呢幾場戲嘅經驗對我嚟講太好啦。以後都會有用嚇。嗱呢點講？因為咧呢個又係好早決定嘅。當日日佔時候嘅香港，確實就係有呢一堆語言。好啦，咁甚至其實咧，當然廣東話係主啦。咁你日軍梗係講日文啦。咁但係我哋甚至日軍係會講少少普通話啦。唯一一個識英文嘅係歡笑啦，即係韓庚嗰個角色啦，因為只有佢能夠溝通啦。咁其實咧呢一堆語言咧嘅混雜咧，其實係製造到個氣氛，就係當日香港就係咁樣樣。有冇表達到咧？其實因為路牌都俾人改晒名㗎嚇，咁呢一個語言上咁咧我覺得係係製造咗氣氛。咁當然啦，其實有好處嘅。徐步有經驗嘅，因為徐步咧就有普通話同埋廣東話。好啦，咁我其實覺得咧呢啲可能係我估計咧，可能香港導演會做到嘅，因為我哋都習慣喺語言混雜或者唔同文化嘅環境入邊啊嘛。咁所以咧，對我嚟講又冇特別難。我主要嗰個感覺就係或者咁講，哪怕佢哋你覺得佢哋擺埋一齊唔啱，其實呢個唔啱反而就係一個啱啊。因為咧，我甚至乎我揾演員嘅時候咧，我每一次其實我都會有一個選角嘅方向嘅。即係其實嗱講多少少咧，就係嗱衝鋒車嗰陣時咧，有一個選角嘅方向就係先未定演員，但係我嗰個感覺就係我要4個有啲年紀嘅男人，但係同時佢哋身材要幾好㗎。咁咧嗰陣時嗰個方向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你有啲年紀，但係仲身材好，即係你對你嘅人生未放棄啊，係咁諗出嚟㗎。咁所以先至揾到佢嗰幾位。好啦，咁隨步嘅時候咧，其實一兵一賊嗰陣時，我要求呢2個演員2個都要有好人同埋壞人嘅代表作，咁樣你先至會同時你又懂好人同埋懂壞人啊，你先至會做到嗰個雙雄嘅惺惺相惜。好啦，咁呢一次咧，其實咧我有一個好古怪嘅諗法就係，我要嗰個感覺就係呢一個組合就係你覺得擺唔埋，然之後佢哋呢一班最唔應該放埋一齊嘅，佢哋會有家人嘅感覺，咁就啱啦。咁所以咧嗰陣時係好故意嘅，我哋casting 會拼上啦。你覺得佢似就反而唔啱，你覺得佢擺唔埋，我覺得就係咁啦。即係如果呢班人都可以成為一家人，就係呢種感覺嚇。王丹妮呢個咧就係我覺得其中一個我自己滿意到不得了嘅選擇嚟嘅。咁咧，王丹妮呢個角色係點嚟咧？咁因為嗱，我哋嗰陣睇史料，香港嘅遊擊隊啦，其實準確啲咧，東江中隊喺香港嗰部分叫做港九大隊。好啦，港九大隊咧，其實嗰個組成咧本身係好古怪嘅，即係乜嘢人都有嘅。小朋友其實最主要就係通風報信，因為咧日軍會對細路仔比較放過嘅。嗰陣時又冇電台啊、對講機嗰啲嘢，所以小朋友通風報信嘅。咁同時咧，佢會有好多新界耕田啦，但係又有一啲讀過大學啦，咁有漁民啦，各種人都有㗎。咁伍允龍嗰個角色係踢波啦，有透視過一句啦。咁王丹妮呢個係點嚟咧？就係其實因為香港呢個港九大隊其實好多女隊員嘅。咁嗰陣時咧，我嗰個決定咧就係因為咧王丹妮揸嗰支槍叫 Lee Enfield。呢支長槍咧喺香港抗戰史係好重要嘅一支槍嚟嘅，因為咧係英軍留低嘅，佢有一個
別名叫做紅毛十，因為英軍啊嘛。咁然之後十就係佢可以有10發子彈。好啦，咁呢支槍咧其實香港保衛戰呢18日，因為英軍用得好好啊，呢10發子彈佢哋打得好嘅話，1分鐘可以打30發。所以先至好勉強守到3日啊！喺醉酒灣防線。好啦，咁我覺得呢支槍喺香港抗戰史有意義嘅，所以我決定咗呢支槍先。好啦，呢支槍係支長槍，佢仲要好重。好啦，咁我要諗香港女演員邊個揸得起呢支槍？咁於是乎好容易咁樣推理嘅，香港最高嘅女演員照計係黃丹妮啩。咁所以咧就揾佢啦。好啦，咁嗰陣時咧剃頭呢個咧就係好早期有同佢講噶啦。係要剃頭嘅呢個角色，一個原因就係我想好快俾觀眾感覺到一個女仔會剪到咁短頭髮，一定有個過去啊！佢哋一定嗱最容易理解嘅，佢一定因為某一啲悲慘嘅過去去下定一個決心，佢要再面對佢嘅痛苦，或者佢要決心戰鬥，所以剃頭係必須㗎啦。咁佢都知嘅。咁我哋拍嘅時候咧，好多動作。咁我同動作指導咧一路都覺得咁高大又行 catwalk，咁照計動作應該還可以啩。好啦，咁第一日拍嘅時候要跨個欄，我同動作指導阿 Alan 哥咧，我哋都係一下就跨到㗎，佢係跨唔到㗎。咁我哋都震撼啦，點算咧？咁但係黃丹妮令我佩服嘅地方就係佢都真係有游擊隊嗰個意志嘅。1次唔得，10次，10次唔得，100次練到得俾你睇。好啦，打嗰幾腳又係1次唔得，係咁打100腳，踢到得為止。好啦，嗰支槍再補充，我哋現場拍嗰支槍係一支真槍不特止，佢係一支古董，佢係一支80幾年嘅古董，好難開，各種卡彈。好啦，咁黃丹妮小姐各種練習，甚至練到話我可唔可以帶翻屋企練？咁我哋開頭以為佢話帶翻酒店練，唔係，佢話想帶翻香港。咁我哋都話唔好搞，你過唔到關，唔好搞，過唔到關。咁即係佢係苦練㗎，佢苦練到後邊係打得好過槍師傅㗎。即係我哋管槍嗰班，佢打得好過佢。咁於是乎我哋先至再諗，哇！你已經槍咁好，我哋再揾啲嘢俾你搞啦。所以預告有㗎，佢最後就係我哋整支噴火槍俾佢。咁佢已經打到咧，以我所知係有好多拍動作片嘅導演諗住揾佢㗎啦。咁我都話我下次再揾你打到佢度，好。我有㗎，其實都多㗎，因為咧呢個咧就唔係什麼原因，其實咧對我嚟講啦，講古仔有3個機會嘅。第一個係寫劇本啦，第二個係拍攝啦，第三個係剪接同埋後期啦。咁其實係重新講個古仔㗎，寫劇本還寫劇本，拍還拍。係去到剪接嘅時候咧，你最後面對你嘅素材，你如何編排以及聲效、音樂點樣做，係重新再講嗰個古仔㗎。咁一定會有變化㗎，每一次都係㗎。咁同埋呢個係一個好好玩嘅事嚟㗎。哦，原來個古仔可以咁講。咁呢個係即係每個階段再重新講一次呢個故事嘅方法咯。我其實係覺得做導演好好玩㗎，因為咧呢個咧因為咧我估咧同細個有關嘅，因為我有砌模型啦，我有砌 LEGO 啦。咁衝鋒車嗰陣時啦，哪怕預算唔高啦，我就將架小巴整咗做警車啦。咁我覺得重現啲嘢太好玩啦！即係如果你淨係寫，你冇將文字變成影像嗰個過程啊，咁徐步做咗一樣我自己覺得呢個係令我上癮嘅。徐步係重現咗一個90年代嘅南方城市，咁有好多係我細個見過嘅嘢嚟㗎。好啦，咁然之後因為我中意睇近代史，呢次有機會重現一個過去嘅香港甚至美軍嘅P40 B25零式，咁即係重現呢啲係好玩嘅。咁如果你淨係做編劇嘅話，你只係寫咗啊，咁你導演係可以就將呢堆嘢影像化，呢件事係好過癮嘅其實。因為咧我呢次搞咗個紅磡啦，搞咗個灣仔啦，醉酒灣防線啦，觀音廟啦，咁你由寫到慢慢到，咦呢樣嘢整咗出嚟咯喎，我行咗入去喎，
咁呢個係好有趣嘅，呢件事太好玩啦！我真係呢個真係太值得講喎！嗱因為咧我好彩㗎，我能夠有機會遇上咁多大導演啦。其實咧我舉例爾生我非常印象深刻嘅就係嗰陣時我喺佢公司寫劇本啦，寫我都已經寫到2點㗎啦。咁但係我離開嘅時候見到爾生仲寫緊。好啦，即係大導演都咁勤力，我哋仲有咩藉口啊？即係先唔好講運氣住，先努力咗先啦。咁然之後再嚟，其實我遇到嘅都係好勤力嘅。游乃海就真係離譜啦嚇！嗰件事咧就係當日三人行啦，三人行咁啊，杜生拍完啦，晚飯前拍完，好啦，咁跟住夜晚咁啊，阿游乃海掌門就捉住我同阿麥天書咁啊繼續度啦。咁啊通常度到2、3點，好啦，咁然之後就好啦，差唔多啦。聽朝早少少繼續啦，咁然之後5點再嚟同我哋傾。好啦，咁如是者咧應該係過咗2、3個月，咁然之後佢有一日突然間喺度講，未度夠，咁我就未度夠啊！佢話未度夠，我就哇晚晚咁樣同你搞，仲未度夠。咁然之後咧，佢就講咗一句，佢話其實咧，我後來慢慢開始明啦。寫劇本唯一嘅法則就係死諗難諗，死諗難諗，死諗難諗。咁我就終於慢慢理解，係㗎，佢呢個方法係啱嘅。咁我都借佢呢個寫劇本嘅態度，其實擺咗隨步度嘅。隨步有一句咬死唔放啊嘛，其實嚟自佢呢句嘢嘅。好啦，咁去到另一個啦，就係我第一部戲嘅監製啦，鄭保瑞。好啦，咁其實咧今次營救飛虎嗰個主題咧有少少嚟自佢㗎。因為咧我寫緊嘅時候咧，導演會去攞獎，又有人問佢啦，香港電影未來點算？佢講咗3隻字叫做搏一搏啦，咁先至引發我諗放手一搏呢4個字。咁因為呢個咧，我其實覺得係㗎。因為我近年我嘅感覺就係咧，大家好容易好驚啊，成功過嘅好驚下一次唔成功，俾人鬧得多嘅又好驚再俾人鬧。咁但係你諗下，我哋過去嘅前輩，佢哋好大膽㗎喎，做咯，呢次唔得咪下次做好佢咯。咁可能搏嘅成分就係賭博啊嘛，唔一定得㗎喎，但係要做啊。咁所以佢哋其實咧，我好彩㗎，我遇到呢一班前輩咧，其實咧，你話係咪提供技術？一定有，一定學到技術㗎啦。譬如杜生喺現場揸住劇本變成影像，嗰個直頭係歎為觀止㗎啦。喺現場就係睇佢表演啊。再多口講多2句，即係試過㗎。上週嗱臨趕咗18個三角形俾佢拍，佢杜生望住張紙，一個鏡頭拍晒俾你，跟住我衝翻去同佢講，佢拍晒啦，佢一個 shot 拍晒啦，跟住即係嗱呢啲魔術即係呢啲魔術係好犀利嘅。即係你話技術之外，其實係佢哋嘅態度啊，即係呢班前輩嘅態度係太值得學習啦。咁我一路覺得如果會再問啦香港電影未來點？我覺得香港精神好時，睇翻呢紮前輩先佢哋嗰個膽識，佢哋嗰個能力係好多能力未必有佢哋咁犀利，但係嗰個意志可以參考嘅我之前咧一路對於有一件事我好感興趣嘅，就係咧北角碼頭咧有2個老人家釣魚。然之後咧，一個踢咗另一個落水，然之後呢個上翻嚟再拉嗰個落水，然之後2個上去再跌翻落嚟一次，再死咗一個。我對於呢件事咧好有感覺㗎，因為咧嗰個怒火點樣嚟啊？我最近係對呢個題目係有啲興趣㗎。當然呢個就可以補充啦，有可能因為我最近其實我除咗自己導演啦，我監製咗2部戲啦。咁其中有一部咧就係麥天書有個叫一個部門的誕生。咁咧佢嗰個戲講嗰樣嘢咧，大家都知㗎啦。佢講有線 cut 台，有人揸槍去要求見老闆。咁即係可能呢個咧，我睇佢拍，即係呢個情緒係好奇妙嘅。彷彿係呢個世代先有嘅，以前冇咁犀利㗎。你而家睇緊嘅係一口氣全劇透。